今個課堂我將會同大家討論下喺 Unity Fungus 呢個插件裏邊，我哋點樣可以設立一個分支嘅故事，同埋點樣控制佢嘅流程。我哋咧將會學到建立多啲嘅 block， 令嗰啲 block 之間有聯繫。我哋亦都會用到 menu command 同埋佢呢個 command 裏邊一啲 advanced 嘅 function， 包括 timer 即係倒數時間，同埋 shuffle， 亦即係話將嗰啲選項用一個隨機嘅次序顯示。最後我哋都會討論到一啲特殊嘅 command， 包括 label、call 同埋 jump 嚟控制嘅流程。延續翻我哋上一次 flowchart， 我哋喺 flowchart 度 right click new block， 幫佢改名做 fake， 然後就加一個 say command。 sorry text 我哋就撳答對了。完成咗之後，我哋 right click 個 fake block， 可以撳 duplicate 或者撳 Ctrl D 都得。今次呢個係 will text 就改成答錯了。今次我哋嘅課程呢係會集中討論 flow command 嘅，亦即係呢度 flow 嘅系列。透過呢個 flow command 呢，我哋就可以控制到故事嘅發展。比如話我哋可以搭配用 menu 呢個 command， 令到個故事去咗唔同嘅分支，亦都可以搭配用 flow if 同埋變數嘅設定，令到呢故事變咗有條件咁樣分支。我哋將會喺之後嘅課程度討論嘅。緊接住呢，我哋就要幫我哋嘅 new block 加一個 label。呢個 label 呢係用嚟標示位置，等我哋其他 command 要 call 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去翻呢個 label 嘅位置，就唔使重複 run 咗一啲我哋唔想再 display 嘅對話。加 label 嘅方法呢，咁樣輸入 label key 嗰度，我哋就撳 question one。label 本身呢就唔會喺故事嗰度顯示出嚟嘅，所以佢叫咩名呢？冇所謂，係方便我哋參考嘅啫。然後我哋就要為呢個 new block 加入一個 menu command。喺加入 menu 之前呢，我哋先幫最後嗰個 say 嘅指令走咗 wait for click， 同埋剔走咗 fail when done。做咗呢兩樣嘅話呢，講完最後一句説話之後，嗰句説話繼續保留。另外亦都唔需要個玩家撳咗掣先至顯示 menu， 咁樣嘅話個故事就會流暢啲、正常啲。之後我哋就加入 menu command， text 嗰度輸入真的 target block， 我哋揀 will， 再輸入多個 menu command， text 假的 target block fake。 大家留意到 flowchart 度 new block同埋新建立嘅 fake block 同埋 will block 係會有個箭嘴自動聯繫嘅，呢個就係 menu command 做到嘅事嚟嘅。然後我哋就預覽，大家見到啦，最後一句説話保留，講完之後即刻就會顯示呢個我哋新建立嘅真的假的 menu command。我哋揀真的，佢就會執行 will block 裏邊嘅 command list 第一句 say 答錯了。之後我哋可以加多一步，令到嗰個 menu 上面呢顯示一個 header， 讓玩家知道呢，其實我哋係等緊個玩家答問題。我哋喺個 command list 度加入一個新嘅 menu command， text 呢我哋就輸入小明嘅牙齒係真的還是假的。target block 就唔需要。interactable 呢我哋要剔走佢，因為呢一個我哋係唔撳得㗎。然後因為佢要擺頭，所以我哋就拉翻高啲。你見到反應嘅撳，下邊就撳到嘅。其實咧呢個 menu 嘅 option 嘅外觀呢，我哋都可以設定嘅。首先呢，我哋就要喺 tools
menu bar to Fungus create menu dialog。呢個 menu dialog 就好似我哋之前討論過嘅 say dialog 咁樣，可以設定到呢個 menu 嘅外觀以及佢嘅 option 嘅外觀。咁我哋今次就針對嗰個問題，即係頂嗰行個 option， 佢哋就係擺咗喺 menu 嘅 child object， 再一個 child object option button 最後嘅 text 度，我哋幫佢嘅 color 改成黃色，然後我哋就翻去 new block 度，去翻嗰個 menu， 大家會留意到寫住 error no target block 嘅，呢個我哋唔需要理會，呢個 error 咧就算存在咧，佢都係可以執行到嘅。我哋就喺個 set menu dialog 嗰度揀翻我哋剛才嘅 menu dialog， 個字就會用黃色顯示㗎啦。除此之外，我哋仲可以幫呢個 menu 做一啲 advanced 嘅功能，咁啊包括我哋可以計時，喺 command list 度我哋加入一個 menu timer， 呢度就決定咗幾多秒，然後如果呢個時間到咗嘅時候，我哋就會幫佢去邊一個 block， 即係幫佢揀咗邊一個 option。譬如我哋到咗時間，我哋就幫佢揀咗 view。同時我哋都可以幫呢個 menu 嘅 option 咧做一個 shuffle 嘅設定，令到嗰啲 option 每一次顯示嘅位置咧都會唔同嘅。command list 度輸入一個 menu shuffle， 我哋可以決定每一次都唔同，還是只係唔同一次。大家見到真的假的調轉咗位擺啦。另外頭先嗰度時間已經倒數夠鐘，所以系統就會自動跳去 view 嗰個 block 度，然後就顯示佢個 command 答錯了。另外啦，我哋其實仲可以將呢件事咧做得再細緻啲，我哋可以喺 view 度加入一個 call command。 call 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去到呢一個位，我哋就可以指示 flowchart 執行另一個 block 嘅另一個 label。我哋可以喺佢呢度嗱 flowchart， 我哋就去翻呢個 default 嘅 flowchart。 target block 咧，我哋就撳 new block。 label 咧，我哋直接喺 keyboard 度輸入剛才嗰個 label question 1， 後邊嗰兩個就唔使理噶啦。咁樣嘅話咧，佢答錯咗之後就會自動去翻個問題再答一次。我哋唔撳佢就會去咗真的，答錯了，再撳佢又會去多次問題嗰度啦。所以呢個就會令到嗰個流程控制到啦。當我哋答啱嘅時候咧，佢就可以結束啦。咁喺 call command 裏邊 target flowchart， 如果我哋唔 set 咧，佢就會去翻原本呢個 block 屬於嘅 flowchart 嗰度。最後我哋仲有一個 jump 嘅指令，係令到我哋可以快速跳去嗰個 label command。佢同 call 咧其實係類似功能㗎，佢係屬於簡化版嘅 call 咯，只係能夠 jump 去同一個 block 度。佢嘅用處咧就係方便我哋編輯咯。比如我哋剛才每次預覽咧，都將頭嗰4句文字顯示出嚟，顯示多一次嘅，咁樣咧就會費時失事，因為我哋通常都要預覽好多次先至滿意啊嘛。但係若然我哋加咗一個 jump command target label， 我哋就輸入翻 question 1， 我哋將佢擺咗喺頂嘅話咧，大家可以睇下啦，佢就會直接跳去 question 1 label 嗰個位置嚟執行，令到編輯呢個事情會快咗咯。當然最後我哋係要手動移除 jump command 嘅，因為佢只係方便我哋編輯，佢唔屬於遊戲到時要展示嘅一個方式，一個 flow 嚟㗎，所以我哋就 delete 佢。